早晨啊，咁多位，今日星期五，好多朋友呢返埋今日呢就開始又放2日假。今日個心情應該係特別輕鬆同埋好爽嘅，係咪呢？而家今朝一早呢，今日俾我感覺個天氣有啲濕啊，比琴日仲有啲潮濕，晏啲應該都會好熱嘅，但係仲未個太陽出嚟啦。今朝想同大家分享呢，就係想講嗱，大家睇下啲小毛蟹。其實小毛蟹有養小毛蟹，我諗相信呢，就好多都會覺得佢係自己啲仔女一樣咁樣看待㗎啦。當你愛一個動物，唔理係貓啊、狗啊、鸚鵡啊、烏龜啊、兔仔啊、倉鼠啊，好多好多動物，總之喜歡動物嘅朋友啦，其實都好愛錫佢哋嘅。我相信一定係會對佢哋，即係猶如好似生個小朋友咁樣照顧佢哋，妥妥貼貼啦。但係對於佢哋一有病嘅時候，大家係會點樣去安排同埋去照顧佢哋呢？哇！睇醫生貴過同人去睇醫生啊！毛蟹睇醫生一次，就算或者 check 一 check 咁樣呢，其實都要1000幾百。我相信養開動物嗰啲都知道㗎啦。如果當佢哋出咗事或者有啲咩問題，話呢有時分分鐘係一個天文嘅數字。今日呢 Sandy 呢就想介紹一啲嘅產品俾大家啦，希望可以幫助到你啲小毛蟹嘅，同埋亦都對佢哋嘅身體各方面呢都會好有幫助㗎喎。因為其實小動物亦都需要一啲嘅濕電紋啦，同埋亦都想保健，人都會去保養啦，係咪先？何況動物啦，今時今日係咪先？點樣去做得好呢？同埋呢樣產品係啲咩嚟呢？我關注我 Sandy， 我晏少少我會同朋友分享俾你哋嘅。呢個產品呢係非常之吸引，同埋而且可以同你慳翻好多好多錢嘅。關注我。